3000幾年前，當佛法仲未喺泰國開始流傳嘅時候，深山裏邊有一種獨特嘅修行者，佢哋起初並冇修煉嘅法則，大多數以痛苦折磨自己作為修行嘅根本。泰國人稱佢哋為路士。嗱，今朝咁早叫你哋起身5點鐘坐車，坐咗成4個鐘頭車嚟到呢度啊！嗱，主要係因為呢度今日咧有一個叫法誕啊，咁啊尤其你兩個咧第一次嚟，更加要睇下啦啊！呢個大開眼界。咁啊全國咧講真咧，所有嘅法師啊，或者第度嘅法師咧都會嚟呢度嘅。主要就係求呢度等佢平安啊，等呢個地方嘅平安，同埋好多善信咧啊，佢哋喺好遠嘅地方嚟，大家咧好似我哋咁樣坐咗好多個鐘頭車嘅嚟呢度，目的就係求平安，求其他嘅嘢嘅啫啊！咁一陣間喺入邊咧一定要睇清楚啦啊！仲有入到入邊啊，見到啲師傅啊，見到法師合十，包你有着數。師傅即係話咧，我哋而家入去，無論見到係法師又好、高僧又好，或者係龍寶佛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就合十拜拜佢，冇錯，就會有着數。係當然啦，第一師先梗係拜我先啦，係嘛？入去啦。路士嘅身上都披住虎皮。傳說有一位修行多年嘅術士，聽到村民話後山有一隻大老虎，經常危害村民。於是佢就決定上山將老虎降服。經過一番施法後，山虎果然被降服，仲跟隨術士修法。而老虎死後，仍然希望能伴住術士修行。術士就將虎皮做成外衣披身，而泰文老虎嘅讀音叫路士。從此以後，人們就稱術士為路士。師傅啊，佢哋今日咧就係原來咧係佢哋全泰國最出名嘅19個呢個叫做路士啊，降頭祖師咧就嚟到呢一度，係幫呢個泰國係祈福嘅原來。咁佢話咧，除咗有路士啦，另外仲有一啲嘅泰國小乘佛教嘅僧人都嚟到呢一度。當老師們念咒之後，善信就開始俾唔同嘅神明附身，為佢哋驅走身上面嘅邪氣。而我哋睇到善信們嘅行為各異，有啲就手舞足蹈，有啲就狂呼大叫，有啲仲喊起嚟。當儀式完成之後，其中有一位女善信就一直都請唔走附身嘅神明。佢都唔知佢落咗咩神，總之叫極都唔走。咁但係好多嗰啲師傅啊擔心佢本身嗰個人啊頂唔到，因為佢話呢個童身都係好多個童身啊，好多個童身，正話已經走減部分嘅已經安定。經過司徒師傅嘅協助，終於為女善信請走附上身嘅神明，但係見到佢已經筋疲力竭，神情哀弱，相信需要好一段時間休息。係咪冇事啊，師傅？而家冇事啦，OK啦，啫咩啊？就 OK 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呢度最高佛
俾人深信老師法力無邊，除咗能幫人辟邪解降、收服鬼靈嘅法力之外，而佢製作嘅佛牌更能提升智慧，適合需要創作靈感、經常心緒不寧、工作具有危險性嘅人士佩戴。其後，路士更加為我哋嘅攝製隊逐一加持催運，祈求我哋一路拍攝順利，仲話可以增加我哋嘅財運。師傅頭先呢位大師做緊咩啊？嗱，正話師傅咧過緊法俾我哋，其實佢將佢個靈氣咧過，你有冇正話感覺佢喺我哋呢度，又喺個我哋呢一個位置同埋天靈蓋呢個位置一陣好涼咁樣落嚟啊！佢係將佢嘅靈氣過俾我哋，你個運氣會好好啊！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我見呢度全部都係啲繩結，係咩意思啊？我呢唔係繩結嚟㗎，你嗱我哋咧，佢哋啲高僧啊攞嚟落結界又係用佢，驅邪用佢，祈福係用佢。其實佢呢度整你有冇見到啊？一個四方格㗎嘛，即係佢哋念經嘅時候咧掹佢落嚟，喺手揸住，即係嗰種法力啊同埋力量喺度咁樣傳過，知唔知道啊？所以佢個位都有嘅。今日咧同你哋去見一個法師嚇，叫路成法師。嗱，呢個婆羅門教嘅法師嚟㗎嚇。呢個法師好怪㗎嚇，一樣嘅正邪喺正中間嘅咋，即係黑白無術嘅。咁一陣間入邊咧，只係可以睇佢，除咗叫你做咩，你哋唔好自己自作主張，知唔知道？係咪啊？佢心情好嗰陣時候，好唔好嗰陣時候麻煩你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咁啊 OK，下一個人睇。嗱，泰國咧就好多神佛嘅嚇，咁呢個咧，如果我睇應該係婆羅門教，因為佢有象神啦，有咖喱女神啦，有老士啦，咁嚟講咧，應該佢係屬於如果泰國一個叫法師巫師嚟嘅，不過我睇佢嘅嘢咧都係白巫師啦，因為佢見佢醫病啊，有醫病嘅嘢，好多醫病嘅嘢，解降啊呢一類，應該係白巫師嚟。咁同埋咧，我之前就去過你個壇啦，咁我見過你都幫人種花糧嘅。咁你嗰種種花糧同埋呢度佢幫人種花糧係冇啲唔一樣嘅。嗱，其實每個地方上嚟講咧，佢嘅文化習俗唔同嘅啫。種花糧呢係好多宗教裏頭都有，因為咧花係好自然嘅，好正氣嘅，咁所以佢利用花咧攞到個水咧，同你將你唔好嘅嘢沖走咗咁解嘅。所以邊個地方都會有，唔係淨係嗰一個人啊。嗱，我哋過去睇下佢先，好。現場我哋見到有100多位善信一早嚟到參加法會，大家都好誠心咁合十，等待儀式嘅開始。師傅佢而家係整緊乜嘢啊？嗱，通常嚟講咧，法師咧喺呢個時候念咒好啦佢念咒啊，將啲咒語啊，將嗰啲法力啦放落啲水度，一陣間攞嚟做嘢用嘅。呢個椰子嚟嘅，好啦。Thank you。路士向水念完咒之後，就開始為善信進行法會最後一個儀式，就係沖花涼。而我哋詭異攝製隊嘅記者亦都想親身嘗試下沖花涼嘅感覺。
好，聽住，起身，多謝師傅，合十，合十，係啦。沖完咧就舒服啦，係咪？不過咧就唔好走去再沖淋身啊，淨係揾部印乾淨佢，知唔知啊？咁唔係咧，唔係有好多啊，咁啊去搞。頭先我哋已經有講過，即係花浴對於嗰個清洗、嗰個洗淨有幾好啦。咁頭先嗰個係咪類似都係個意思嚟㗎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咁佢師傅咧，除咗喺嗰個水嗰度念經啦，將嗰啲花放落啦，咁佢嗰度咧就好怪嘅喎，因為佢哋咧又另外加咗啲嘢落去咧。通常喺馬來西亞嘅法師都會用嘅。咁就佢又有驅邪嘅作用啦，有定神嘅作用啦，就係椰子啦。咁啊椰子，咁佢將個椰子咧劏開咗之後咧，挖咗啲肉出嚟嘅，就放喺嗰個水嗰度，將嗰啲汁都放落，咁而喺度念經嘅。咁佢相信嗰啲水咧，唔止話幫你個人好啦，咁將你嘅身體唔好嘅氣啊，或者啲冤氣啊都趕走咗。